戀情段段轟烈，王菲20年坎坷情路。同佢自己填詞嘅呢首歌一樣，王菲嘅每段愛情都係轟轟烈烈噶。93年同竇唯相戀，3年之後事業如日方中嘅菲突然失蹤咗幾個月，就係因為秘密去咗北京同竇唯結婚兼待產啊。但佢哋嘅夫妻關係只係維持到99年啫。竇唯高調承認同高原嘅戀情，兩人離婚收場。呢次婚姻失敗並冇令阿菲對愛情卻步。00年同細佢11年嘅霆鋒發展姊弟戀，更當眾世紀拖手。不過3年之後，因為柏芝介入，令戀情無疾而終。但霆鋒上年同柏芝離婚之後，就曾經講過阿菲係佢一生中最愛。而同李亞鵬嘅呢段婚姻就始於04年，阿菲仲為咗愛情而淡出娛樂圈。05年結婚，06年生咗女女李嫣。可惜阿菲今次依然未能夠將愛情進行到底啊！尋日同李亞鵬喺微博宣布離婚，結束9年情。